健康，四季平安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咧，我哋係醒獅表演啦。咁我哋係將個時間咧就交俾姜氏龍獅團隊嘅姜師傅。好，我哋龍獅起舞，萬事興，家家歡聚樂聲平，鼓聲一響，黃金萬兩。咁多嘅獅子，我哋會走嚟嘉賓度同大家望一望個身嘅獅子經過嘅時候，大家可以摸個獅頭啊，由頭摸到尾，連頭好到連尾啊！金龍準備啦！好啊，繼續落嚟，我哋俾啲掌聲，我條大金龍出場。定啲一陣會過嚟嘅，一陣會過嚟嘅，一陣會過嚟，一陣會過嚟嘅，佢會過嚟嘅，一陣會過嚟嘅，係一陣會過嚟嘅。